呢個節瓜粉絲煲咧真係簡單得嚟又好食，輕輕鬆鬆一鑊熟，真係飯都唔使煲啊！啲粉絲吸咗咗鮮甜汁水之後咧，又爽又滑。啲節瓜咧就煲到軟軟糯糯，一夾就斷嘅啦。啲汁水咧就超級鮮甜，撈飯撈粉都好正。嗱，夏天咧食嗰啲瓜咧就冇錯啦。今日整個節瓜粉絲煲，好好食啊！將節瓜皮刨咗佢。嗱，節瓜啲皮咧就好硬嘅，煲湯咧留咗佢，炒餸咧要刨乾淨。嗱，除咗節瓜，再拍落啲香菇，浸啲瑤柱蝦米粉絲咧，提前浸佢。嗱，想更加有營養咧，我哋再得啲肉碎，放鹽、生粉同埋油醃醃佢，咁樣醃佢有底味咧，又唔會鞋石石。嗱，啲節瓜咧，我哋切成絲，嗱切細絲咧，咁樣容易熟好多嘅。先將瑤柱蝦米同埋豬肉爆香，爆出香味之後，我哋落香菇，再落少少紅葱頭、蒜蓉、薑片，繼續將個兜香。依家料頭嘅香味咧就出晒嚟啦。跟住再將節瓜倒埋落去，嗱記得全部材料都炒佢喎，咁樣會香好多嘅。炒節瓜出水有少少黏咧，就可以倒滾水啦。倒滾水將佢浸住，嗱浸瑤柱同蝦米嘅水咧都好甜嘅，倒埋落去。嗱調味落一匙羹鹽，一匙羹白砂糖，再擠啲蠔油提鮮，再揼少少胡椒粉。嗱啲粉絲都放埋落去，吸佢煮佢5分鐘，叮過成5分鐘啊！嗱最後淋少少美鑊油，咁啲粉絲會靚啲嘅。再撒陣迷人嘅葱花，一個簡單又好食嘅節瓜粉絲煲咧就搞掂啦！哇，正到飛起啊！嗱，夏天冇咩胃口食飯咧，整翻個粉絲煲就正啦！啲粉絲已經吸滿晒汁水啊！哇，好鮮甜，好爽滑！睇細女翻嚟俾佢試下，佢超中意食粉絲嘅。啲節瓜好食，好清新啊，好甜啊！煲完之後。这个柚子的也是白头发，哦，真好吃。